又到我哋中報料時間啦，今日係2025年嘅5月28號啊，咁啊，聽日係5月份嘅期指結算日啊，今日係最高嘅轉倉日。咁啊，過去嗰段日子咧都有個零月冇同大家報料咯，不過就上一次話落到19700嗰個支持位，結果就真係穿咗落嗰個位嗰落到19260，咁就翻上嚟。咁啊，而家彈到而家呢個水平咧，個市咧真係去到阻力位翻轉頭咯，所以忍唔住啦，又要同大家中午報下料，因為過去嗰段日子中午咧實在太忙啦，係冇時間同大家報料啦吓。咁啊，今日再同大家報翻啦，因為去到緊急關頭啊吓。咁啊，早上個星期咧恒生指數咧已經係反彈到最高位做23917啦，到咗呢個頸線位啊，啱啱跌到突冚啊。咁啊，最高啲嘅阻力都重重嘅，非常之壓力大嘅，蟹貨多嘅。咁啊 RSI 咧亦都係進入咗呢個超買而家就出埋背馳啊。嗱，呢啲係做頂嘅到頂做頂嘅信息嚟嘅。咁啊所以今日咧特登唔得閒都抽時間同大家做一個報告，大家有及早有個防備。咁啊下低有一個大位咧係23059啊，各位同學呢個要留意啦。如果個市破呢個23059嘅話咧，咁就代表喺19260上嚟呢一陣嘢咧就完結咗咯。需要深度嘅調整深度嘅調整。可能就不至於再跌翻落去19260，但係點都要深度調整咧，有可能要落去21500咁上下嘅，所以不可不測啦呢個小心啲啦。畢竟近期嚟講咧，好多股票都升到好高嘅位啦，有啲甚至乎衝上一次嘅未發生特朗普事件之前嘅高位嘅，有啲喺頂部亦都係徘徊緊，同埋做呢個好攰嘅背馳現象所以提大家考慮如果貨重嘅可以酌量咁樣食下啲糊嘅未來一兩個月咧，好大機會咧有機會更低嘅位咧俾大家補翻啲貨噶。不過呢個都係估係咁估啦，睇係咁睇啦。呢個執唔執行呢個食糊指令咧，就自己做功課啦自己決定啦咁樣。不過我哋睇到個市出現呢啲咁嘅問題咧，就同大家報告下啦。咁咧尤其嗰個港交所港交所近日咧氣勢如虹我見啲傳媒報紙咧都好多介紹話港交所咧好又即係寧德又嚟上市好多大公司都嚟上市令到港交所咧就有生意做啦，幾好。所以港交所近期咧都氣勢如虹啦。咁大家睇到呢個圖係周線圖呢個係港交所嘅真嘅圖而家啱啱好咧喺琴日咧做咗399.6 399.6挨近400蚊，啱啱掂到周線圖嗰條頸線嗰條頸線嗰條線好重要。咁呢個咧都係阻力嚟噶咁小心。咁如果過到最高少少嘅時候咧，425蚊到454蚊呢個區域，呢度係一個三角形嘅蟹貨重重呢個周線圖嚟噶呢個係經典嘅蟹貨嚟噶。咁所以港交所咧就算係突破400蚊咧，去到420到450咧，應該都好難升得穿噶啦。所以如果喺呢個水平咧入市即係挨近400蚊近期都好多同學問好多傳媒介紹話買係追唔追貨咁樣咁追唔追貨咁樣咁我就覺得小心啦即係如果呢個地方追貨咧，再上去賺嘅幅度唔多，不如等佢有機會回翻低啲，有機會低啲我哋先入市啦咁樣咁另外呢邊而家大家睇到正話轉下呢度咧係我哋嘅技術分析班技術分析班係1年嘅訓練期嘅，喺 Zoom 嗰度上課嘅，咁非常之超值咁非常之超值嘅非常之超值嘅一陣咧俾啲內容大家介紹下些少俾大家睇。咁因為大家冇辦法長期賺到錢嘅原因咧，係因為缺乏知識嘅
加持啊，呢個知識打底咧，然之後學點樣分析咧，咁你就 OK 啦，自己識捕捉頂底噶啦嚇。咁呢個點解用咧？因為呢個係最後嘅一屆嘅。嗱，呢個係因為我哋已經開咗課噶啦，喺舊年嘅11月，而家行咗一半噶啦。咁因為呢一屆咧係最後嘅一屆呢個優惠價3200蚊嘅，我哋原價係12800噶。咁下一屆咧就會原價噶啦嚇。咁優惠價咧係最後一屆嘅，最後一屆。不過大家可以插班喎，可以歡迎插班插班咧隨時插入去，咁插咗我哋而家讀一半啊嘛，讀後邊嗰半，前面嗰半咧就會安排喺星期三嗰度補翻課嘅，咁完咗呢個補課之後，成個課程完咗之後咧，喺下一屆嘅新班咧就係呢個2025年嘅12月16號啊，咁喺嗰度上課咧，下一次重新讀咧係免費嘅，即係重新讀多一次係免費嘅，咁好着數啦，咁45堂課同埋45堂嘅補課總共90堂，咁都係3000零蚊好幾日為到呢個幾十蚊一堂都非常之超值。咁呢個係最後嘅一屆啦，因為我哋做咗咁多屆咧都要通知啲同學㗎，咁有啲同學都唔記得咗或者要上或者冇抽到時間，所以今次咧俾大家插班，用舊價俾大家插班仍然3200蚊俾大家插班咁有興趣嘅就留位啦有興趣快啲留位啦或者唔明嘅可以查詢我9840819898408198咁打下我哋講下個內容啦，俾少少內容俾大家睇下啦大家好咁大家係咪覺得炒股票好困難咧？咁實際上咧，炒股票嚟講咧，已經比對其他產品係易好多炒期指玩股票期權呢啲衍生工具咧仲難噶。咁炒股票大家咧覺得困難嘅原因咧，贏唔到錢嘅原因咧，咁有陣時咧就係因為你嘅技術問題啦。咁起碼唔識買起步點咯，即係起升點嘅地方嘅知識唔識，所以唔識買佢。另外一個咧，食糊嗰個時又唔識咯，要錯過咗獲利嘅機會咯。咁仲有一個咧就好中意即係問 number，即係多數咧散戶買貨咧。唔係自己分析翻嚟嘅，都係去睇下報紙聽下傳媒電視講咁股評家覺得講得幾好咧，咁你就跟買，咁其實唔得嘅。咁通通我哋買賣股票咧，一定要自己靠自己去分析先得嘅。分析咗合情合理，咁有個機制個模式咧，令到自己每一次去 copy 自己用嘅。咁所以技術分析咧要學習咯，咁就可以得到好多資訊，自己就勝利控制咗啲手咯。咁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咧，就係如果你想長期去獲利能夠成功咧，一定去咗嗰啲好對我哋嘅致命傷嘅。咁我哋炒股票嘅致命傷嚟講咧，有幾點啊？大部分習慣咧都係中意去打去電台問 number 或者問下各地指有有咩邊隻好炒咁樣。咁好多時咧去問啲傳媒或者股評家咧，佢推介啲股票咧，你聽落去幾啱喎，咁你就買。咁其實呢種做法係唔啱嘅。你資料可以買，可以聽翻嚟咧，自己分析咗，咦覺得符合自己嗰啲條件咧，咁先買咯。咁資料係要攞嘅，不過要攞翻嚟要分析過先得啦。另外一個咧就好中意買啲股票咧，日日係睇住係咁揼住，咁升少少咧就好個心喐喐想沽咗佢。咁如果跌少少咧就好驚喎，咁啲好憂慮喎。咁其實呢個做法咧係贏唔到大錢嘅，同埋個心情係成日好壞嘅。咁所以嚟講咧，我哋一定要有個方法，有個模式，係咩位置係走，咩位置係唔走，咩情況走，咩情況唔走，呢啲嘢全部有得學㗎。另外一個咧，咁我哋有時俾市場嘅情緒控制到我哋咧，令到我哋睇市唔中立啊。咁如果你技術分析嘅知識係夠咧，你就唔會出現呢種現象咯。有時好似啲股票係咁升得好犀利嘅，係咁勁升，佢哋最近咁樣升得好犀利，隻股票升得犀利，心情當然好興奮啦。咁又諗住可能有過2萬點喎，我3萬點都嚟咯樣咁有排升啦咁樣，咁你就冇去考慮究竟咩位置食糊咧？咩情況我要食糊咧？可能冇諗呢個問題。同埋你有時咧諗住咧，如果食咗糊之後咧，咁再升點買唔翻，即係成日考慮呢啲問題。咁呢啲情緒嘅喺你個腦度困擾住咧，咁樣炒股票就贏唔點嘅，呢個棒照石嚟嘅。咁有陣時咧，我掌握唔到好嘅入市時機咯。咁點解咧？係因為你唔識入市時機嘅方法嘅條件嘅特徵，
咁呢啲又係有得學嘅喎，唔係靠聰明嘅喎嚇，有得學嘅。所以掌握準確嘅時機咧，喺個圖係有特徵嘅，咁可以學得到嘅。咁另外一個咧就話你獲利嘅時候咧，又唔識收割咯。個市場明明有喺度沽有人喺度出貨派貨咁你都唔識得走。咁呢啲通通要揾方法嚟到克服佢咯。呢啲又係嗰句有得學嘅喎，唔係冇嘅喎。另外一個咧，如果市場大跌之前嗰一刻咧，或者啱啱大跌咧，咁你啲知識咧係唔學咯，冇經過訓練咯，係缺乏呢啲知識咯，咁變咗大跌嗰時就有你就俾人綁住咗咯嚇，咁呢啲通通要學習咯。仲有一個咧，就有啲都好想跟趨勢嚟到操作，明知道咧順勢操作咧係最好嘅，但係好多真係連個趨勢都唔識跟咯，都唔識咩叫上升趨勢，咩下跌趨勢，咁呢啲通通唔識。嗱，話俾你聽，呢啲通通都可以有得學習㗎。咁我哋嘅技術分析大全咧，就係為咗呢啲咧，就編咗一個課程，成套好似字典咁樣教晒俾你，唔係教部分喎，係將所有需要分析嘅知識咧，谷埋一套。咁我哋第一課咧已經就教大家咧，炒股票即係唔能夠長期賺錢嘅重要性喺邊度咧？你要克服邊啲嘢咧？咁就等大家咧就係識得克服啲問題。咁第二課咧就教大家有啲圖表噶嘛，咁教大家點樣睇陰陽燭啦，呢個係最基本嘅嘢啦。咁好多知識40幾課40幾項知識。咁喺 Zoom 嗰度上課咧，你又唔使出街咯，因為如果呢啲成日要翻課室度上咧，就好煩啊，咁耐時間。咁你同我哇成年喎，喂，你學習一樣嘢咧，全面學習一定要成年噶啦。你學啲唔學啲，乜到半桶水，咁唔係，我哋而家就全部教晒俾你，全部教晒俾你咧，希望你掌握全門嘅知識。咁方便你用應對嘅事咧，你就夠功力咁啊！舉個例啦，嗱呢啲咪陰陽燭啦。咁我哋唔講啦嚇。例如咧，譬如你想學趨勢咧，咁咪可以睇趨勢指標咯。咁趨勢指標個點樣用法咧？咁喺入邊先講好用嘅呢個睇趨勢即係話單邊趨勢上升趨勢、上落市趨勢啦。呢個喺呢個指標入邊咧，從我同你表達晒嘅嚇。咁你如果識啲唔識啲咧？咁完全唔識啊，更加弊。呢個係好好用嘅指標，咁咪去學習咯。另外一個顧表先生咧，佢嘅顧表線亦都好用嘅，呢個係幫助你睇中線嘅發展嘅，唔係短暫㗎嚇。咁舉個例啦，最近嘅騰訊咧，我哋喺3月26號咧已經發表啦，同大家講話要買貨咯。原因點解咧？因為佢突破咗顧表線嘅信號啊嘛，佢嗰個藍色線短線所突破長線所做啲紅棍成交量大咧，呢啲就係佢中期上升嘅條件。所以我哋3月26號嗰日就嗌喺27號咧，大家要買期權咯。如果你嗰日買咗330蚊嗰個期權咧，就正啦。哇，去到而家賺100倍喎，係咪勁咧？咁你嗰個期權我都唔識，我哋喺呢個課程入邊有教你期權㗎，股票期權又有提你教你點樣入門啦。咁你配合埋我教埋你啲指標咧，咁你就操作上咧都可以應付下嘅。咁另外咧，譬如你呢個就係個期權咯咁呢個就係初步啦。咁揾期權咧，第一件事要揾目的物啦，咁揾方向啦、期限啦、行使價到時喺個入邊都教埋俾你。但好咁有啲問題咧，有啲指標咧，好多時咧大家都用錯嘅。咁點解會你用錯唔出奇？連傳媒喺電視喺度講嘅股評家咧都係錯嘅。咁股評家電視好多時咧就嗌你喺通道頂嗰度做沽咯，喺通道底嗰度做揸咯。其實呢種概念做法係錯嘅，因為根據呢個保利加通道嘅計算咧，佢嘅方式咧係喺個21天或者20天嗰個加兩個標準差，所以導致嗰啲股價咧90%嘅時間咧都喺個保利加通道入邊運行。咁條邊一定係包住噶嘛，所以你如果咧喺個邊頂咧就去沽佢，咁啊越沽越升咯，越沽越上咯，佢一定係噶，越沽越上咯。咁所以喺通道頂度做沽咧，呢個係種誤解嚟嘅，錯覺噶。好似呢日沽佢又中喎，嗱呢日中其實唔係因為通道頂，係因為佢之前係破咗支持位，呢個係個趨勢改變，呢個係根據趨勢理論去入市嘅，就唔係根據保利加通道好啦，好似呢個咁個底又揸，咁掟少少落喎，揸咗掟少少落啦，所以唔係通道底去揸咯，係錯誤咯。咁呢邊通道底揸，點解要做呢個因為佢升穿特標底啊嘛，呢個係因為小箱底而升噶，就唔係因為通道底而升嘅。咁我哋保利加通道唔係咁用法嘅，咁其中有佢一個好好嘅用法咧，就係保利加本身嘅小特標底同埋保利加嘅小
M 頂係保力加嘅喎，唔係形態喎嚇。咁呢個喺課程嗰陣時詳細講啦嚇。咁我哋一堂即係講一個指標，咁咧好詳細嘅，咁等大家容易學識噶嘛。所以佢公式計嘅關係咧，搞到呢個股價一路喺保力加通道入邊行咧，咁大家以為個頂就沽，咁佢一路向上你點沽咧？咁佢個保力加就底度揸，佢一路向下，咁你點揸咧？全部逆市嘅，所以呢個觀念係錯誤噶，大家要戒咗佢啊！呢個係公式嘅問題啊，唔可以咁用。另一個 MACD 嘅好用噶呢個，嗱有啲同學又誤解喎，佢以為 MACD 咧嗰個金叉咧，即係向上叉上去咧，係買入信號喎，向上叉落嚟咧係沽信號喎，其實唔係噶，佢只不過咧如果係死亡交叉咧，只不過咧佢係用呢個強勢啊，係強勢啊嘅力度係改變咗轉弱嘅啫，佢唔係佢個唔好講佢方向啊，係講佢上升嘅力度轉弱，同埋佢呢個下跌嘅力度減弱嘅啫啊，所以佢一路咧都冇方向性啊，冇嗌你沽出同埋買入嘅信號嚟㗎，只不過講緊個力度嘅改變嘅咋，所以大家咧唔好誤解咗佢用法。不過呢個指標係非常之好用，我經常日日都用佢。我呢一生人學指標，第一個指標就學呢個啊，好好用嘅呢個啊，非常之好用。另外一個咧，如果你要想學睇轉向咧，即係中期轉向咧，轉升或者轉跌咧，呢個意大利人咧就佢發明嘅 1-2-3 法則同埋2B 理論咧係好到家嘅，係非常之好噶。佢就係靠呢個理論嚟講咧，佢已經喺華爾街嘅操作啊，由1978年到1989年12年間咧冇輸過一年嘅，咁每年都平均有70% 嘅高嘅報酬率，非常之強啊！呢個人好勁啊嚇！咁呢個我哋又喺呢個課程入邊有詳細向大家解釋呢個理論。譬如呢個你如果係用啲沙用啲呢個指標嚟到做嘢咧，有時啲指標咧登一個用咧，你又左一巴右一巴累死你㗎。所以用緊呢個沙呢個指標咧，記得一定要配合其他指標應用，例如配合咧 MACD 啊、DMI 啊呢啲去配用，你先有效果嘅。咁其實佢如果識配套呢啲內容咧，又係非常之好用嘅嚇。咁喺個課程入邊再詳細講啦，呢度講唔得咁多。嗱，波浪理論嚟講咧，好多人都話係馬後炮喎，冇用喎。其實話俾你聽，你又唔識用啫。波浪理論我經常用嘅係一個好用嘅指標。咁好多人錯覺上咧攞波浪理論揾入市位係錯誤嘅。波浪理論係唔可以揾入市位㗎嚇。波浪理論係話俾你聽，你而家個處境喺邊度，你嘅策略應該點做。即係你個處境係一二浪就嚟完結啦，咁就嚟三浪上升，咁你就去食一個長浪咁解啫。所以波浪理論係話俾你聽，你嘅處境就唔係話入市位啊。所以嚟講咧，你唔好用錯，捉錯用神咧，你就用錯嘢啦。呢個只不過係你誤解咗，唔識用嘅啫，好好用嘅。嗱，例如平均線都係㗎，好蝦人用㗎。咁單線嘅用法同兩線嘅用法、三線嘅用法完全都唔同嘅。同埋你攞平均線究竟攞幾多天嘅咧，都好考功夫嘅。咁你用錯天數咧，你都弊啦。例如一個做普通嘅，我哋經常講嘅就係呢個平均線硬淨，就係死亡交叉同埋呢個黃金交叉啦。嗱，呢個我做呢個恒生指數嚟㗎，指俾你睇下啦。呢一個咧係死亡交叉啦嘛，綠色嗰條係短線嘅，跌升長線㗎。咁喺高位跌穿，咁你以為跌咗好多？唔係㗎，喺呢個位置嚟㗎，佢條線畫高咗咋。喺呢個位置眼你高，你睇落少少之後咧，你唔食糊啊，就飛咗上去咯。咁所以嚟講咧，可能佢輸咗㗎咯喎。嗱，呢度又係死亡交叉啊，呢個話死亡交叉咧，其實個價位係底部嚟喎，一做完之後就彈上去，你俾佢震走咗咧，佢先跌啊，激死你！咁你震走咗，你又追落去，佢就走咗上去喎。係，所以你話幾難用咧？嗰個死亡交叉，所以平均線唔用噶。嗱，好似呢個咁一樣係死亡交叉，呢個已經呢個交叉唔係喺呢個位置嘅，係低啲噶。佢個市跌到呢度咧，先至拉到死亡交叉，點知你一沽咧，就走咗上去夾死你。所以咧，好似呢邊呢個都係噶。呢個話俾你聽，死亡交叉，你隻眼睇呢度喎，實咗高喺呢個位置。喺呢個位置嗌你沽嘅，喺呢個位置啊，唔係上邊啊，我呢個位置啊，個 mark 條線喺上邊咋，所以錯覺係你沽，你沽完就走上去啦，死得啦，係咪？黃金交叉一樣嘅喎，呢兩條線咧叉上去咧，即係黃金交叉，實際個價喺上面嘅喎，咁你實際價你揸完之後咧，即死，即刻跌落嚟。呢邊都有個黃金交叉，呢個叉率一叉上去咧，就即刻跌落嚟啦。又即刻死埋，所以嚟講咧，真係
好容易領嘢㗎。你睇喺呢度圖啦，佢呢度成年嘅，呢個係恒生指數嚟㗎喎，唔係股仔喎，即係行唔行衰晒啦。嗱，呢個你睇下，一猜完就落去啦。咁呢個咧就好後功夫用嘅，同埋咧其實佢都有啲用，佢後抽咗先用嘅。不過即係你唔解釋意思就能用咁咯。例如呢個有啲理論咧，大家都好想知嘅，例如好出名嘅道氏理論啊、公因理論啊、亞當理論呢啲，喺個課程咧一日都話俾你聽嘅。例如呢個道氏理論有8重點啦，咁啊呢個江因理論咧就最出名嘅就係佢個方陣圖啦，我嚟揾阻力支持位啦，咁都喺個課程嗰度介紹俾你聽咯。咁另外咧有啲特殊嘅指標咧大家好少聽嘅就紅龍18掌啦，呢啲台灣幫寫嘅，咁其他有18招啊。咁譬如你第一招咧亢龍有悔啊、見龍在田啊、潛龍勿用啊，呢啲都好意思嘅。潛龍勿用意思即係一隻股票一路沉落去咧，千祈唔好嚟炒。亢龍有悔即係個市升得好興奮咧，但係你有一路好興奮嘅時候咧，你又唔小心，你又冇留意佢沽嘅信號，所以到最後咧就倒輸添。嗱，俾個圖大家睇容易啲啦。即係話俾你聽佢嘅意思，即係話刑不可也，搞也，即係話俾你聽，淨係有功就無守嚇，咁你慎防樂極生悲啦。即係一隻市一路升到好高啦，指標又背馳啊，又超買又成咧，咁你就見到佢升好興奮，但係你又忽略咗佢賣點，所以喺呢個位置咧，其實個指標咧已經係呢個通道頂啦嘛，同埋個指標咧亦都背馳啊 ，MACD 亦都背馳啊，所以嚟講咧呢個就嚟要死得啦。尤其佢最後嗰時整支大紅軍啊，最後嗰支大紅軍成交好大啊，1倍啊，喺我哋嘅入邊嘅成交量入邊啊，我哋有一堂嘅教成交量啊嘛，就話呢啲嘅成交量咧大貨有得出貨咧，呢個係提防派貨要出貨嘅，所以結果哇喳喳聲打翻完勁落翻去，所以呢個係咪好後悔咧？呢條龍係好興奮，最後悔，所以呢個咧你要知識。你就可以避嗰一劫咯。呢條線係邊咧？呢條線就係呢條頸線嘅延伸啊嘛。咁所以畫線都要識嘅。呢個就係咁。譬如呢個見龍在田，意思即係話收完貨啦，就你要起升啦。咁你字眼上已經同你講得好清楚啦，即係乜嘢都準備好晒啦，隨時發動啦。咁呢啲就會升上去咯。咁啊太多啦45個項目，咁大家內容自己入邊睇咯。咁可能你有啲識嘅，可能有啲唔識嘅，可能你有啲都唔知係咩嚟嘅。咁有啲識，有啲唔識，可能用起上嚟都蒙查查，都部分識，所以你咧全部重新再讀一遍，溫故知新，咁啊增加咗你嗰個透徹感，全部都學晒，咁增加你嗰個用嘅信心咯。有時識啲唔識先就唔係好太用心用咯